Hello，大家好，好啊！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啊！Shirley，我哋今日嚟到邊度啊？係荃灣嘅西方寺。哎呀，我哋嚟到西方寺呢度啊！嗱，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度咧，咁啊同阿 Shirley 啊，今日大年初五啊，咁啊拜個年先，咁啊祝大家咧身體健康啦，同埋咧財運亨通啦，財源廣進啦。Shirley 咧，我祝你咧就越嚟越靚啦，係咧接多啲作咗。多謝你，大家咁話。係啦，咁我祝大家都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哇！真係好開心啊！有阿 Shirley 祝福你一定掂啊！好啦，嗱，今日咧我哋介紹啲乜嘢嘢咧？就係咧攞咗部徠卡嘅 EV1啊，加埋一支 Tripod 嘅75.1.4啦，咁咧就嚟影下相嘅。因為呢支人像鏡咧，其實咧我真係仲未用過啊。咁阿 Shirley 一陣間會着咩衫啊？咁我就會着一件係比較有農曆新年氣氛嘅中式漢服嘅。哇！一定好 Q 噶啦。好啦，嗱，咁咧我哋去影相先，同埋咧睇一睇阿 Shirley 咧換咗件咁有氣氛嘅衫咧，究竟個效果係點樣樣啊？嗱，我哋而家去影相先。好。好嗱，大家一齊咧就睇下佢呢支鏡嘅 spec 先。咁呢一支咧就係 Tripod 嘅75mm 1.4光圈嘅 ASPH 嚟嘅，咁即係一支非球面鏡啦。嗱，咁佢分別咧就有兩個顏色嘅，一個咧就係銀色啦，同埋一個咧就係黑色嘅。咁佢最近對焦距離咧就係0.6米，而佢嘅 filter size 咧就係58mm。嗱，咁咧就有16片嘅光圈葉啦，咁其實咧都非常之多噶啦。一陣間咧都可以大家睇下啦，咁佢個光圈啦究竟係圓唔圓啊啦？同埋咧佢嘅最大光圈值啦，嗱當然啦就係1.4啦，而最細咧就係16啊 F16嘅。咁佢嘅光學結構咧就係咧9片啦，就8組。Image circle 咧就係43.2mm 啊，咁我咧就試過落去富士嘅 100S 嗰度啦，咁就爭少少啦，都有黑角啊。佢嘅重量咧就係372g，咁其實咧一支鏡咧都有翻咁上下重量啦，同埋咧都係金屬製造嘅，非常之有質感啊。今次拍照咧就用咗徠卡嘅 EV1 啦，咁用 EV1 咧配翻呢啲長焦距大光圈鏡頭咧，真係非常之好用啦。之前咧就用呢個黃斑對焦啦，咁其實咧對於我呢啲年紀大啦，又有老花啦，又有近視嘅咧，咁啊全開光圈咧就對焦準確咧就有啲困難啦。但係咧用咗呢部 EV1 啦，睇翻個電子觀景器啦，直接對焦啦，咁啊感覺咧就非常之暢順啦，同埋咧對得咧都非常之準啊，成功率咧就非常之高啊。好啦，咁啊講翻支鏡啦，大家咧可以睇翻啲相片啦，睇下啦佢嗰個前景啦、散景啦，同埋嗰個立體感啦，大家咧又中唔中意啦？咁其實呢支鏡咧全開光圈嘅時候咧，影像咧亦都非常之銳利嘅，就唔似得咧即係啲舊鏡咁嘅樣啦。全開光圈嘅時候咧，有一種咧好 soft 嘅感覺啦。呢一支咧其實咧個感覺咧都幾現代下嘅。咁咧大家咧就可以諗下啦，睇翻啲照片嘅時候咧，究竟呢支鏡咧值唔值得入手啦？
呢支鏡個對焦環咧去到0.7米嘅時候咧就會棘一棘啦，咁係提醒翻你啦，0.6去到0.7呢個範圍咧就冇呢個連動嘅功能噶啦。佢呢個光圈嗰個位置咧，亦都有個掣咧，拍一拍佢啦，就可以咧變做無斷光圈噶啦，咁就唔使棘下棘下棘下咁樣咧。對於我哋拍片咧，亦都非常之有用嘅。咁光圈收細嘅時候咧，都非常之圓啊，咁意味着咧收細光圈影相嘅時候咧，散景咧都有一定嘅圓度啊，唔似得咧得幾片光圈葉嗰啲咧散景咧起晒角咁樣啦。話咁快咧就影完相啦，我就覺得呢度咧就好少人啦，同埋都好靚啦，同埋好多風景，同平時咧嗰啲廟就唔同嘅。我覺得佢呢度咧啲人就話有一個係港版嘅京都咯，咁都係比較特別啲嘅，所以都係好值得嚟㗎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